野史，根據胡言記載，清代某年，少林寺圖謀反清復明，於是雍正御旨要趕盡殺絕，一個不留。往後徐克亂語有云：當時少林子弟不少逃亡舊金山或香港還俗，不少仍受清兵追捕，所以足有下文。師叔，你點啊？隻腳扭傷咗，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哇！嚇！清兵嚟啦！快啲走！我扶你啊！哎呀！畜生！大難臨頭各自飛，細勇，你走啊！師叔，我唔係畜生嚟㗎。好，咁我哋就同佢搏命。好。師叔，都係第日先啦。咁你通知佢哋咯。好。哎呀！細勇，你唔見得上馬？你未上馬？小鬼，報上名來。少林俗家弟子方世玉，老鬼，你叫咩狗名？揾咗你好耐啦，睇你今日走去邊？今日你死路一條！咁你自己留喺度啦。好啊，行先啦。
我哋嗰邊未啊？好啊！呀呀！師叔，你冇事啊嘛？畜生！一隻係咁，兩隻係咁，真係冇人性啊！啲馬邊有人性㗎？哎呀！師叔，你太重啊嘛！係咁，我平時少念經，食飽瞓，瞓醒就食，咁仲係應該噶嘛？你咪影衰啲出家人啦，過去嗰邊唞下啦。哎呀，假假地都係你師叔啊！你講嘢俾翻啲面好喎。哇，點解咁大風嘅？間屋好似雕空等我哋咁噃。係啊，仲裝修得幾靚添。師叔啊，仲痛唔痛啊？邊個？我哋師徒兩人為咗避清兵至入嚟，等隻腳好翻啲就馬上走噶啦。師叔啊，我同你出腳啊！姑娘，出家人實靠得住，你唔使驚。呢個姑娘嘅身材都唔錯啊！佢對腳生得好靚啊！着住條褲你都睇到有眼角。跟得你多嘛，師叔？你都仲算係出家人咩？專抽我後腳嘅，這個。嚟，坐低先啦。而家好啲未啊？有清兵啊！唔使驚，我保護你啊！仲認屎認屁，護花你都揀時候啊嘛！清兵嚟緊噶啦！師叔，匿埋啲草裏面先啦。嚟啊！快啲啊！嚟緊啦！姑娘，你企遠啲，我哋安全啲㗎。我都要被清兵㗎。哎呀，姑娘啊，男女授受不親㗎，你自重啲好嘛？仲你老母啊！哇，姑娘，你真係語出驚人喎！你唔使語帶相關啊！大家唔好語無倫次啦，快啲匿埋啦！匿埋啦！仲撞我？你咪借頭借路揩我得㗎！你右邊手啊！係，你兩個過嗰邊。係。間屋咁唔穩陣㗎！入邊咩都冇啊！阿彌陀佛，冇諗佢，冇諗啊，都話咗唔好諗咯。屋裏邊有冇人啊？好啊，走啦！邊個隻手？邊個爆孔？姑娘，你誤會啦，我係少林俗家弟子鼎鼎大名嘅方世玉，呢位係萬人敬仰嘅智能大師。姑娘，我哋佛門眾人唔會做啲咁嘅事嘅。你係咁認㗎？都冇做過咁點認啊？姑娘，冇證冇據，唔好亂講啊！證據？呢啲咩嚟㗎？你睇下，我對手根本就冇咁大，咁你即係話我啫？係你自己認㗎咋？蛇鼠一窩，成人之危。哼！可能頭先大家逼個頭，唔覺意揩到下啫。姑娘，睇你個樣就知你係深明大義嘅人，你唔會介意嘅。有咩冒犯，請你多多包涵，第日一定報答。細玉啊，此地不宜久留，都係走啦。師叔真係醒目啊！行啦。
好聲啊！哎呀！頭先係咪你手多多啊？師叔，你唔好屈我喎。唉，我會鬧你嘅。我係話呢個人啊，我隻手邊有咁細啊？你話係你啦，唔係你，咁咪即係佢。死啦！今次真係打爛齋盤啦。行啦，師叔。喂，你哋就咁咪走啦？咁唔係你想點啊？你哋頭先應承過話報答我喎。係啊，我阿媽今日頭七，想請兩位師傅做場法事。哦，包喺我身上啦。係咧，姑娘，你貴姓啊？我叫豆豆。我叫方世玉啊。我叫智能啊，頭先咪講咗咯。驚你唔記得嘛。唔使理佢，嚟啊，我幫你安排啊。俗家弟子真係俗嘅。豆豆姑娘啊，點解你會一個人走嚟荒山野嶺嘅？我係記仔走出嚟，諗住翻屋企。記仔？我係妓女嚟。3年前我鄉下饑荒冇得食，我賣兩青樓諗住養屋企。而家屋企人都死晒，我咪唔做。唔怪得咁隨便啊！師叔，師叔，你咪驚弓之鳥咁先得㗎。嘿，你個杯弓蛇影啦！你哋兩個踩住繩嗰檔蛇啊！唉，一代宗師竟然落得如此下場，唉，冇機會啦！兩派之爭必有勝者，少林被毀，同門四散。細玉啊，不如我哋隱姓埋名，揾笪有山有水嘅地方嘆下世界好啦。師叔，你咁縮骨㗎？大難臨頭各自飛，連畜生都不如啊！啊！我想試下你啫嘛，乜你當真㗎？想當日我喺少林寺嘅時候，我打過木人巷，我捧過大火爐出關㗎。咁犀利？你唔信啊？我俾你睇下，嗱，左青龍，右白虎，辣出嚟㗎。睇過？哇係啊！你睇住火啊嘛！捧咩大火爐啊？燒燒嘢呱呱叫。我嗰陣谷行晒啊嘛，而家冇準備。我係真正少林弟子，我仲要救師傅㗎。梗係啦，我哋一定要光復少林。你講完廢話未啊？再講我媽連鬼都做唔成啊！好啦好啦，出去執啲柴翻入嚟啦。好，我幫你啊！有個木蘭啊！我哋搬到嗰邊啦。好啊。係咧，做妓女辛唔辛苦㗎？你喺少林寺練功辛唔辛苦？梗係辛苦啦，練到起晒枕㗎，你睇下。我咪同你差唔多，冇咩分別㗎。係咧，你第一次俾咗咩人啊？係後生嘅定係老㗎？係個50歲嘅阿伯。死老鬼啊！三唔識七咁點做啊？眯埋眼做咯。咁你驚唔驚啊？驚㗎。驚完之後咧？叫咯。咁叫嗰陣嘅感覺係點㗎？喂，僆仔，又話少林寺嘅精英，咁污糟邋遢嘅嘢，唔使問得咁清楚嗬。梗係啦，呢小事使乜我理啊？我方世玉要你國家大事㗎嘛。我冇你咁嘅抱負，我淨係想翻鄉下。豆豆啊，得閒我去你鄉下探下你咯。好啊。咁留低你嘅地址俾我啊。嗯。咩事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哋俾清兵包圍啊！你個窿度捐出嚟啦！嚟，快啲啊！
開炮！師叔呢？細勇，呢邊走啊！師叔！師叔！師叔！好多清兵啊！咁點算啊？練習！細勇，細勇，師叔！師叔！師叔點啊？師叔！佢哋嚟緊啦！停步！方世玉，你今日死梗啦！除非你識飛天遁地啦！豆豆，你幫我照顧師叔啊！哦，即管放馬過嚟。睇你咪有三頭六臂。嚟啦！快啲走啦，冇得打㗎！你嚟一個，我殺一個。方世玉，如果你唔想佢死嘅，就放刀投降。係咪我投降你就唔殺佢？係，君子一言。個老和尚點啊？捉住佢！血滴子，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我唔會放過你噶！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阿彌陀唔好啊！師叔，師叔！
我想點啊？冷靜啲。全部企好！埋低！啟稟神公，只能個九和尚已經死咗。另外，我帶咗少少禮物翻嚟獻俾神公嘅。喂，你哋呢班新嚟嘅牢犯，今日有命嚟到紅蓮寺，算係一場造化。喺呢度，你哋唔准練功，唔准念經，你哋已經唔再係少林弟子，而係我哋清廷嘅牢犯。收聲！你個不男不女嘅狗雜種，我哋少林弟子係唔會棄師滅祖嘅。好，聲就夠大啦，唔知有幾多料啫。嚟啊，隨時封配。好，呢位少林弟子咁英雄，請過嚟。係神公，小心啊！睇下你哋邊個再敢認係少林弟子？我哋全部都係少林弟子，吹咩？冇錯冇錯。夠豪氣！你有本事走過嚟企喺我面前嘅話，想做乜嘢弟子都可以。放咗佢！係，細屋小心啊！嚟啊！停手！小心啊！救命啊！趴低！
啊！師兄，捉實直擊啊！師兄，師兄，放手啊！師兄，放手啊！師兄，冇放師兄，師兄，捉住佢手啊！多謝啊！唔好放手啊！呢度紅蓮寺機關重重，如果唔聽話，就算你有多大的本事，狗賊，都係死路一條。我就算係死，我都要攬住你一齊死。身手唔錯，可惜命短呢。咁就等你死先啦！哇！呀！鬼斧神工，哼！大膽勞犯，有得無禮！大師兄，方世玉，我已經唔係你嘅師兄，我係呢度個管工，你係呢度個勞犯。你個叛徒！如果你要保住條命嘅，就即刻翻過去。原來你都係鷹犬。既然唔係我師兄，我都唔使俾面你。今日冇人可以再知我殺呢個魔頭。嚟啦！咁我就要見識下你嘅學海無涯啦！出招啦！難得有機會欣賞到少林寺嘅虎鶴雙形，記咗啦。你怕？你知怕？唔怕嚟啦！嚟唔嚟？哎呀！哎呀！
知道玩出火咧！星啊！而家仲有邊個係少林弟子？冇咯吧？洪熙官，你今次表現好好，就賞賜老兒俾你。多謝神功。有用嘅偏幫工作，冇用嘅掉落市井。細玉，我係智善師傅啊！你唔認得我啦？哦，你怕？你話咧？係嘅，乜都係多餘噶啦。師傅，你要支持落去，我係嚟救你噶。咁耐冇見，專登嚟同我講呢啲廢話，真係有心咯。浸佢落去，喂！洗乾淨個頭。喂！哎呀，喂！唔好咁大力啊，溫柔啲啊，就嚟拆甩我啲皮噶啦！好驚我咩？我預咗死咯，仲有咩好驚啊？我最驚啲女人叫生叫死。點啊？覺得呢度舒服嗎？咁大個池咁樣沖涼，我都未試過，都算浪費食水。唔係食水，
係正宗廬山礦泉水，從來冇受過污染㗎。好痕啊！我啱啱洗乾淨。每個女仔第一次見我面，我都會送份禮物。你想要啲咩？要咩都得，不過唔可以話要走。想離開呢度就要靠自己嘅本事。我唔係想走，我想你放細肉。佢係你咩人？佢係我救命恩人。識得知恩圖報嘅人，感情一定好豐富。我最中意呢種人。咁你究竟放定唔放啊？有要求就有約定。翠荷，你要記住。係神公。師傅，點解你喺絲井咁耐都唔會死嘅？原來想死好艱難噶，唔想死又好容易噶喎。師傅，你肥咗啊？唉，呢度冇得選擇，食肉食多咗啊嘛。罪過罪過。咁我死咗之後，仲會唔會有全屍噶？我係話食老鼠肉啊！有人嚟啊！快啲炸死啦！瞓落屍堆度啊！死人都唔係咁恐怖啫，就係佢，拖佢出去。係。死人都咁多表情嘅。走。翠荷姐，陸兒，你返出去先。係。洪熙官，陸兒可以俾到你嘅，我都可以俾你。今晚你係我嘅。你唔好睇我大隻，我唔得噶。你唔使咁緊張啊！我要你服侍我。你撞
邪啊！你係神宮身邊嘅大紅人，身份尊貴，我咁下賤邊有資格服侍你呢？你同我少嚟呢套，我只不過佩服你一條好漢，先至睇得起你。既然你咁不識抬舉，咁算啦。奴才不敢，我仲未有行動上嘅準備啊！咩未有行動上嘅準備啊？哼，我知道你個心喺度鬧緊我係滿洲狗啊嘛，不過狗都有感情㗎。麻煩你幫我叫六兒翻嚟啊！小心撞頭啊！拜見神公，佢生勢點？進展唔錯，應該冇咩大礙噶啦。我聽講你救過美人一命，而家我將條命還翻俾你，從今以後互不相欠。為咗救我，要你受咁多委屈，真係唔好意思。神公好有風度嘅，我只不過做咗順水人情啫。你見點啊？好好多啦，仲有啲痛。俾我睇下，係咪好痛啊？你唔好對我咁好，你後邊應該會斬人噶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救你出去嘅。咁即係我睇你有幾多本事。你哋係老朋友見面，一定有很多嘢要傾，我唔阻你哋，我翻出去先。你想點啊？我想落床行下啫。唔好亂喐啦，咪有排都好唔翻噶。你扶住我行，我就會好快啲噶啦。唔好死頂啊！你得唔得噶？我話冇事就冇事噶啦。你睇下我邊度痛咧？唔信我行俾你睇啊！嗱，唔痛嘅，唔痛嘅，唔得呀，好痛啊！叫真你唔好死頂噶啦！係咪個個男人都中意扮嘢嘅啫？服侍個老淫蟲係咪好辛苦噶？佢都未掂過我。喺度扮晒大方。嚟，過嗰邊坐低先傾。嚟啦。坐低，唔好理佢。方世玉，呢個女人係神功嘅新歡，我睇你都係避忌下好啲。我中意啊！呢度係紅蓮寺啊，你知道點環境噶啦？洪熙官，你背叛師門，係唔會有好收場噶。閂門。哈，你幾識借題發揮嘅喎？彼此啦。食個包頂位啊！神功，係咪嚇親你？唔好意思喎。你經嗰陣，個樣好靚。
咋嘛？我俾你啦。想困住我？豈有此理！你個真粗咁易俾人噶嘛？啊！你講啊！我唔敢認你意啊嘛！你冇去反抗啊嘛？我都未叫你除衫，你就擺到咁嘅知？你應該呢個死煲啊噶嘛？係咪咁易俾男人噶？隨手可得嘅嘢，我會要噶嘛？你令我好失望，好失望啊！我本嚟係御前嘅大將軍，自問一向忠義。有一日我發現多咗好多白頭髮，我就知道人一定會死。即使有名有利，最後都係同一命運。最聰明嘅就係識得玩。我要玩盡人生，就算冇人性，都要活得無懈可擊。於是乎，我調咗嚟紅蓮寺，喺呢度我可以發號施令，我可以無法無天，皇帝都管唔到我。喺呢度，我嘅地位比神仲要高。但係有權勢有咩用？女人，死亡將我困喺呢度，走唔到出去。紅蓮子果然厲害。你真係唔怕死？我怕死啊！你冇殺我，冇殺我啊！頭先同得太多個醜態，佢唔好彩。你又同我保守秘密？我個口好密㗎，我會保守秘密㗎。係咩？試下。方世玉係咪想同我爭女啊？我已經放咗方世玉，你應承過我嘅嘢，今晚要做到。你驚嗰陣真係好靚。世玉，山澤，
打！打佢！邊個？喂！你嗰邊有聲？冇啊。再周圍睇下。咁我過嗰邊睇下。嗯。唔好咁多小動作，如果唔係，只有死路一條嘅啫。咪喐手啊！冇使喐，你即刻放低把刀！哇！佢淨係做嘢慢啲啫，你哋就要攞佢條命。呢一度係唔講王法嘅，如果你要命嘅，就即刻放低把刀。走狗！
你仲唔放低把刀嘅，就冇機會噶啦。細玉，你唔好企我睇唔到啊！企好啊！唔好喐來喐去啊！唔關事嘅全部同我踎低！踎低睇唔到啊！踎低踎低啊！快啲！踎低啊！方世玉又係你？係啊，點啊？你有咩咁巴閉啊？咪又係靠個女人至保住呢條狗命？你算咩小林弟子啊？哼！我睇下你點折墮！你講咩啊？夠膽落嚟打我？我打！你怕啊？好，我就俾個機會你，生死台見，起鼓！呢度係咩地方啊？係鬥數場，中間係生死台。咁方世玉同邊個決鬥啊？哼哼，勞煩方世玉，以下犯上，罪應處死。而家只要你打贏本場台主，就免你一死。有請台主。係你，洪熙官。洪熙官，你呢係走狗！方世玉，你一定要清理門戶啊！講咩？收聲！咩啊？你嫡子！你呢個冇膽鬼，有種就落嚟同我打！你係個奴犯，根本就唔配同我打！洪熙官，神公有咩吩咐？我今晚好想再欣賞你哋虎鶴雙形。如果你可以打死佢嘅話，呢個女人就係你噶。神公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洪熙官，你個少林叛徒，我哋師兄弟一場，今日就有你冇我，嚟啊！學海無涯，我睇你有排學啊！鬼斧神工，我睇你都係虎頭蛇尾啫。冇大冇細。
實我隻手，上去！放大勇，快啲放佢落去，咪心軟啊！我欠你嘅，還翻俾你，上嚟！細勇小心啊！你點解要做走狗？我唔需要同你解釋，而家一係落刀山，一係上翻去。你講，細勇，你有冇事啊？快啲翻上嚟啊！上！洪熙官，我睇你呢隻狗都係養唔熟噶。你以為畫幅地圖就可以破紅蓮寺咩？估唔到老兒除咗床上功夫好之外，仲有一手咧。神公，啲少林弟子原來好鹹濕嘅，淨係識打嘅啫。方世玉，今日如果你殺咗洪熙官嘅話咧，呢個賤人就係你噶。有冇搞錯啊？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大師兄，你蝕底咗啦！我哋嗰班師兄弟殺出重圍，走！你點啊？好多星星啊，好多精兵係嘛？殺啦！殺啦！邊個爭我細佬？自己有啊！喂，唞下啦，要你要啦！殺啦！衝啦！殺啦！喂，我唔係叫你啊！衝出去！快啲！
大師兄，點啊？好多星星啊！好多清兵係嘛？咁驚青？裝喺度襲佢！嚟啦！快啲出嚟拖起佢啦！出嚟拖啊！小心啊！睇住後邊啦，有清兵啊！推過去，推過去！俾我！跳落去！跳落去啊！跳落去！跳落去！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啊！快啲跳啊！嗰邊走！唔好俾佢哋走，開火！你想點啊？我想玩咯，但我玩完你嗰陣，咪俾我啲下屬玩咯，一直玩到你冇條件俾人玩嗰陣，我會將你製成一尊人板，當你係藝術品，好好收藏。你黐線㗎！都係死人比較完美，唔會駁嘴，冇思想，一切都超然無限。死老妖怪！你咁欣賞，你係咪死先？到嗰日我哋見面嗰陣，你就明白我嘅好意啦。啟稟神公，嗰啲囚犯已經全部捉翻晒啦！呢班傻瓜，能夠走得出紅蓮寺嘅話，我第一個行先。狗好難養得熟，洪熙官想玩我，根本係自尋死路。翠河，你睇住佢，唔好再出錯。係。呢度冇路走啦，走啦！點啊？快啲跳落去！跳啦！哇！好臭啊！臭啊！你上次入過嚟㗎啦！畜生！嚇！師傅，師傅，你仲有我呢個師傅？畜生！你做咩唔俾啊？係咯，你做咩唔俾啊？你呢個叛徒啊！你殘殺同門，留你喺度仲有咩用？師傅，我殺咗你，殺咗你！你誤會咗大師兄啦！師傅，我之所以能夠捱到今時今日，完全係為咗救啲師兄弟，希望早日離開呢度嘅咋。你有咁偉大？呢度機關重重，我假扮做朝廷鷹犬，無非你係想識破呢度嘅機關咋。係真嘅，師傅，大師兄畫咗張地圖，都俾神公發現咗，攞走埋啦。真嘅？真㗎。咁我怪錯咗你啦。唔緊要啊，反正你頭先都冇打到我。師傅，你打錯咗我啊！我教咗你咁多功夫，你連避都唔識嘅咩？你功夫高過我好多啊嘛。咁又係。快啲想辦法離開呢度先啦！紅蓮寺有個火藥庫，只要攞到啲炸藥，炸晒啲機關，咁咪有機會走咯。聰明。我哋韞喺呢度，點會火藥庫啊？咁又唔使打定輸數嘅，我韞喺度咁耐都唔係坐喺度等死嘅，跟我嚟啊！呢條地道可以通去出邊㗎。哇！咁大條地道你都掘到啊！師傅，你真係神通廣大啊！你估我係神仙咩？我無意中發現嘅咋。師傅啊，我哋走咯，走啊！出邊立亂，都係呢度太平啲。如果你哋出得到去嘅，就翻嚟執翻我啦。
哦，少林寺就靠你哋光復啦。咁大隻鑊，唔知仲要孭幾耐咧？同阿公做嘢都紮型。你氣息幾好啊！師兄走啦，師傅，我哋翻嚟救你啊！行啦行啦，我哋走啦，師傅。好聲行啊！得街啊！紅蓮寺就好似江湖一樣險惡，有文湖就有鬥爭，勝者皇后，敗者寇，已經係鐵一般嘅事實。你哋冇選就傻，只要你哋肯放棄自己嘅文湖，紅蓮寺就會自動消失。要承認一朝天子一朝臣。如果你哋執迷不悟，就係自取滅亡。你知唔知啊？有個犯咧，成日都眼金金望住我嘅。豆豆，潘世勇，冚林准走，全部坐低。喂，仲唔再救人？豆豆，跟住啊！潘世勇，小心啊！又係你！仲未到，細玉等我嚟，師兄。翠河，可唔可以俾條生路我哋行啊？狗係唔會咬主人嘅。潘世勇，豆豆，快啲救我啊！哎呀，佢哋走啦！點啊？唔好俾佢哋走啊！快啲啊！豆豆啊，一個都唔俾走，企埋一邊。我唔想殺你，你走啦！殺到我自講。大師兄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。打交咪心軟啦，睇住班靚女啦。我頂住，等啦，嘿，潘世勇，你頂住啊！冇俾張床冧落嚟啊！冧落嚟會砸鬼死我㗎！係啊，你啲女人真係麻煩啊！哇！頂啊！再頂啊！我睇你點頂！下頂你個肺啊！死啦！臭婆娘啊！我頂啊！你頂啊！我隻腳啊！死啊！師兄，唔好打啦，佢隻腳斷咗，唔打佢都死啦。你正話去咗邊度啊？去咗邊度？你叫佢睇住啲女噶嘛？都唔使睇咁實㗎。你知唔知我頭先好危險啊？我知道，我睇到入咗神啫嘛。救命啊！咁遲先嗌救命啊！救起佢！你點啊？唔通嗰度你唔摸？豆豆，你冇事啊嘛？你話有冇事啊？你好似肥咗啲咁喎。解下佢啦，講嘢。妖，乜你咁鬼粗魯㗎？你放過我一次，我而家還翻俾你。哎，得啦，
哇，咁粗點解啊？好易啫嘛，知你就蚊都瞓啦。橫掂咁容易解？點解頭先你唔幫自己解開個鎖喎？你沙幫住點解啊？懵佬。係喎，醒唔起嘅。嚇！嘿，咁唔小心㗎，咁都避唔到嘅。細玉，上翻嚟啊！洪氣官有毒氣啊！快啲走！走啦！唔好理我啊！唔得啊！走啊！頭先咁多人見到你救我，就算走出呢度，神公都唔會放過我。唔怕㗎，走出紅蓮寺就得㗎啦！嚟啦！着啦着啦！我跌咗落嚟咩地方啊？嚟啊！啲老鼠咁瘦，梗係唔夠營養啦！而家將心情研究呢啲嘢。邊個？全部都係死屍嚟㗎！老妖怪真係做咗咁多人板喺度喎！嚟啊！條死屍十足十你個版一樣嘅。咪亂噏啦！嚇！嘿，蛇嚟啫嘛！咁你又咁驚？都係死人嘅地方清靜啲，起碼唔使打打殺殺啦。唔打唔得咩？唔打點可以殺出紅蓮子喎？我哋都唔知有冇命走翻出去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帶你翻鄉下㗎。真嘅？我幾時有講過大話喎？你講錯嘢啦！走開啊！走開！走開啊！唔使驚，坐低。通常啜咗啲蛇毒出嚟就會冇事㗎啦。哇！乜條蛇咬你腳趾咁翹口㗎？我隻狗鼻啊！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哦，咁你見死不救咯喎！你眯埋眼先啦。好肉酸啊！好肉酸啊！認真啲啦，我救緊你㗎。好痛啊！唔痛。入邊有冇機關㗎？有㗎。不過火藥庫咁重要，神公點會俾我知啊？火藥擺喺邊啊？喺前邊。我幫你行快啲。將佢扭向右邊，道門就會開㗎啦。唔得啊！咦，扭左邊得喎。開咗機關。唔好理咁多啦，入去攞咗火藥先啦。洪醫官，小心啊！有冇撞親你啊？冇。攔住我！嚟，捉實我啊！嚟，快實我！推我！嚟，上嚟！吹我！吹我！吹我！
哦。我哋走啦。嚟，着翻鞋先啦。低頭。小妹。好暈啊！蛇啊！真係一條蛇喎，使乜咁驚咧？你關佢啊！你關佢啊！放細喐，你咪要同我打嘅咩？做咩走啊？接住！放開！放低兵器，如果唔係我攞佢命！唔好信佢啊！佢上次就咁殺死你師叔㗎！豆豆，狗賊！老土嘅橋都萬絲萬靈，快啲走啊！死開啊！死啊！攞你命！咪走啊！方世勇，豆豆，呢度等我。我知啦，你小心啲啊！咪走啊！死啊！仲想走？我睇你走去邊？狗賊，我送你歸西！師叔，你在天之靈可以安息啦。撞開咗啊！大家爬上去！快啲啊！唐青根，唐青根啊！快啲過嚟啦！過嚟啊！師傅，師傅，師傅啊！師傅，師傅！
你哋全部都冇事就好啦。師傅，好掛住你啊，師傅。哎呀，你搞咩名堂啊？係咪想同師傅搞基啊？哎呀，我隻手好污糟㗎。我哋見翻你，我好開心啊！喂，咁我哋係咪喺度等死啊？師傅啊，嗰邊封咗過唔到去㗎啦，我哋由呢邊走啦嚇。咁你唔早啲講，走啦。快啲走啊！豆豆，豆豆，豆豆，師傅，呢度冇路走啦，咁點啊？佛已落在地獄，豈有此理！師傅，佛祖，我哋到底點樣至可以離開紅蓮寺啊？師傅，佢睬我哋都戇喎。可能佛祖佢嬲我哋唔夠誠心啊！洪喜官啊，點香？點香？所有弟子聽住，我哋大家跪低，一齊誠心誦經。準備好未啊？得啦，師傅。趴低！師傅，你哋班傻瓜，講咩少林寺號稱武功天下第一，死到臨頭對住個泥公柴又跪又拜。呢個佛係我起嘅，佢都有聽我嘅命令，我叫佢殺人就殺人。你哋有冇聽過佛已落在地獄？你哋今日欣賞佢，去地獄揾佢啦！趙老師傅係。行開！大家避開！器官，你令我太失望。投靠少林寺同紅蓮寺有咩分別？喺呢度，我俾你豐衣足食，你仲想要咩？今日我就賜你一死！老妖怪，夠膽啊出嚟同我打過！大師兄，呢度做咩啊？好啊好啊，少林兩大俗家弟子一齊嚟仲好玩。我喺呢度嘅生活實在太乏味啦。老淫蟲，你冇匿埋啊！出嚟！想見我啊，落嚟地揾我咯！喺嗰度。嚟啊嚟啊，嚟揾我啊！老淫蟲，出嚟！你一定係匿喺機關裏邊嘅，我哋周圍揾啊！師傅，呢個只係泥菩薩，你仲拜佢做咩啊？依家係佛祖考驗我哋嘅信念啊！跪低，跪低，叩頭謝罪，要響㗎。又唔使咁響，避開啊，師傅！師傅你睇下，有陽光啊！我哋有出路啦！佛祖顯靈啊！師傅啊，個窿咁細點出去啊？我再同佢講一數。講咩講？邊
邊個爭就生路出嚟啦，就爭個佛啦！唉，我哋佛門中人點可以對佛祖不敬嘅咧？罪過罪過，跪低！跪咗咯喎！再拜啦！見唔見啊？揾唔到個老妖鬼啊！咁而家點啊？唔好咁多啦，翻去會合師兄弟啊！走！氣功，你哋嘅功夫點同我打？哇呀呀！老淫賊，你咪得戚啊！我一時大意咋？死靚仔，你以為後生就不知天高地厚？你輸得起咩？好，我今日就照你嘅青春一剎那消逝。虎鶴雙形說的係咩？好，今日就俾你哋見下我的無法無天！哎呀！我要挖出彩虹！無邊無際，無窮無盡，無上權威。無和境界。河海木崖，鬼斧神工。送個字俾你，明嗎？冇，我打你個無厘頭啊！細屋上，快啲啦，快啲疏散啲弟子啦！準備好啦，師傅。唉，呢條數以後都唔知點同佛。哎呀，咪咁婆媽啦，快啲點啦！你點啦？喂，我唔敢噶。喂，快啲啦，走啊！知啊嘛，佛祖唔會計較嘅。哇，咁你真係老點我啫，師傅。你點啊？你點搞啊？唔關我事啊，你點㗎咋？你點㗎咋？我睇到你點㗎啦，師傅。創作無限。細勇，佢真係落咗地獄啦！係，幫我睇住師傅，我入去救人啊！洪師兄，快啲走啦！有冇見到豆豆啊？冇啊！唔得，我要去揾佢。細勇，喂，
邊度啊？江世勇，豆豆，我橋上邊啊！我睇你唔到啊！你喺邊度啊？喺下邊啊！你唔好叫啊！一叫就冧山冧石噶啦！我而家嚟救你啦！呢度咁高，跳落去咪死路一條。你講咩啊？我叫你唔好叫啊！你唔好叫啊！唔好叫啊！唔好叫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喂，你有冇？都話叫你唔好叫咯。我幾時有叫啊？你自己嚇到傻咗啫嘛！估唔到你武功咁深厚，得叫咁誇張啊！咁而家點啊？我隻腳傷咗，行唔到㗎。通常都係孭住走噶啦。哦。傻佬啊！你想自殺咩？行嗰邊啊！都唔知前面有冇生路添㗎。識你第一日已經預咗死路一條噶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唔知愛情嘅偉大嘅啦。唉，前面好大火，我哋走翻轉頭，快啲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一日都係你啦，講咩死路一條啫？喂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你為咗救我，累到自己走唔甩，好唔值得啫。其實整件事都唔關你事嘅，最無辜嘅就係你。其實最無辜嘅係佢，佢從來都冇講過嘢。做犯人真係煩啊！每日唔係你爭就係我鬥。記住，捉實我隻手，就算我唔可以帶你出紅蓮寺，我都會帶你上西天嘅。喂，你兩個冧夠未啊？快啲啦！上嚟啦！個電爐好實，我點都打唔開啊！快啲啊！不過你咁容易就打開咗嘅。仲企喺下邊做咩啊？捉唔上嚟！幫佢！好聲，俾隻手我啊！唔好放我懵啊！做咩爭我125啊？我唔係有心㗎，不過你個 pat pat 真係好肉啊！喂，仲有我啊，救埋我啊！快啲啦！呢度就冧啦！你兩個專係做地燈膽嘅。嗰邊啊！師傅啊，我哋就喺呢度分手啦。我送豆豆翻鄉下之後，就會翻嚟同你哋會合噶啦。好，細玉啊，呢個世界好似紅蓮寺啲咁嘅害人機關有好多，你要小心啊！我知道啦，師傅。咁多位師兄弟，你哋要保重啊！再見啦！唔好拜完堂仲唔翻嚟啊！我哋等緊你㗎。係啊，我哋等你㗎。唔好講笑啦，我都唔識講大話嘅。大師兄，你要保重啊！喂，細玉啊，唔使咁急趕翻嚟喎。攞條馬韁俾我。再見啦！再見。再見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！佢兩個真係登對啊！係啊。